晚報逢星期一至五6點至8點，主持啤梨、林康正，同你分析時事，狂追猛打。好，未轉 back job，唔緊要嘅，開始直播緊㗎啦。燒1號啊，用翻1號燒。酸溫啊，得啦，唔緊要啦 ，OK。咁啊，3月27號嘅啤梨晚報，咁啊，等我食埋隻蛋先。啲人話咧，啲雞蛋隔夜咧會大春袋喎，有冇聽過？咁有冇聽過先？有。 OK，翻緊我頭細到大咧，我好少食隔夜蛋嘅，蛋通常都食咗好多㗎啦。但係真係食隔夜蛋，咩紅雞蛋嗰啲，我又唔見到個春袋會大喎，係嘛？即係好撚混係有正啊！係啊，好啊，我吞埋隻蛋先。出邊無端端有幾滴雨喎。嗱，今年咧有冇覺得好奇怪啊？嗱，明明係3、4月呢啲回南天咧，應該係濕噶嘛，係嘛？但係今年都係乾嘅喎，係到頭先有啲網友同我講話吹入幾滴雨，點解咧？因為今年丙午年啊，火重啊，火重咪冇咁濕咯。就咁解啦嚇。即係我哋學八字咧，即係就漸入佳境啦。咁但係而家係好初步啫。我睇基本上我哋去即係我哋學翻3堂啦，咁已經喺度講笑咧，即係想 keep up 㗎啦。OK，咁但係咧，我又知道你繼續學落去就會慢慢通嗰啲嘢。你開頭咧，你唔會明得，你係有時冇得明嘅。或者記唔到，因為你好似我而家咁嘅年紀咧，你要記就難記，一定要明你就明啦，就容易記啲。咁但係你開頭就好難明嘅，一定要發展到咧去起盤啊，自己起盤啊，即係研究啊，咁你就可以慢慢咧原來咁樣，咁樣，你就會明啦相生相克咁嚟去都係咁樣嘅啫，講平衡好啦，咁琴日特區政府有網友講過啦，喺凌晨就發咗個通告個聲明4300個字多過話好長，強烈譴責英國嘅所謂香港半年報告，咁我哋講又得，唔講又得。不過今日我都會講下少少嘅，因為我覺得咧喺佢嘅角度嚟講咧，即係特別係最後嗰段啊，佢丙英國 OK， 咁都唔係錯晒嘅，咁但係講嚟講去都係嗰句説話啦，最老土，大家都估到我哋會點講㗎啦。咁畢竟英國係一個民主國家有公開嘅，即係有開放嘅媒體去監察住，做嘢不能太過分。縱然咧的而且確咧，即係所以有陣時咧，即係係會有啲，即係連今次連特區政府鬧英國政府嘅嘢咧，其實有一部分咧我都好難去駁因為英國真係賴咗嘢嘅。OK， 不過都係50步笑百步啫。你抹黑人哋，即使人哋真係黑咁人哋黑係人哋衰啫，你冇理由就唔代表你嘅黑係合理㗎嘛。OK， 好啦，咁當然啦，即係頭先有啲網友講啦，美國亦都因應住咧我哋嘅國安法咧嗰個修訂國務院咧亦都發咗個即係旅遊嘅提醒啦，唔好話警告啦 ，Hong Kong Travel Advisory 咁樣啦，就叫啲人咧，譬如可能帶多部手機啦，可能有咩事就要即刻揾佢哋當地嘅領事等等啦。OK， 嗱呢一個就係嗰個效果啦。我係唔明嘅。喺過去嗰6年，你國安法個定罪率，你哋好驕傲啊！我哋唔好亂咁拉人嘅，因為定罪率係100%。咁嗰日我睇呢啲咧，佢呢啲咁嘅修訂咧，其實咧就係佢想 fix 咗嗰啲咩咧？佢哋認為嘅 click 即係譬如喂，整個電話開個電話嚟啊！嗰個疑犯、被告或者被告準被告唔合作，咁但係你於是乎你要花啲時間先開到，OK？ 咁但係你最後開唔開到咧？你最後都開到嘅喎，咁又或者你問我，甚至乎你可以喂講真，一個犯喺你面前係嘛？你要去開嘅，梗有你嘅辦法㗎，
咁需唔需要特別立呢啲例去 fix 翻呢啲嘢咧？你都做到噶嘛？咁啊，結果咧嗰日我已經話預計咧，又係即係叫隨條褲俾人屌。咁啊，結果又惹嚟呢啲咁嘅國際社會説三道四。咁我見到有網友就寫咧話：喂，原來佢哋今次呢一個咧即係修訂啊，係冇得到中央政府嘅同意，所以就夏寶龍大怒咁講。係，佢點知啊？咁我咧，於是乎咧，因為係網友喺 Facebook 度寫啊嘛。係。咁於是乎咧，我就用一啲關鍵字，國安法修訂，電話密碼，隱瞞中央政府，自把自為，夏寶龍大怒等等，我諗都 cover 得好多呢啲關鍵字。係啊。去 search，我係完全揾唔到 source，係揾到一個 source。係。一個 source 啫。係。咁我就只能夠講呢一個 source 咧，就係我呢啲網友喺 Facebook 度寫噶嘛，佢睇到或者聽到呢啲，於是乎佢寫出嚟。因為我就揾得一個 source 啫。係。你有冇揾過你？冇。星期二得到。哦，難怪啦。我係難怪點解仲會有人聽啊？中意佢同我哋冇乜兩句。咁有啲人中意催眠下佢自己，中意睇 fake news 啊嘛。喂，即係我盡量嗱，因為我即係老實講，而家咁多報導。係。我都盡量唔睇，即係盡量睇完就算啦。但係有啲嘢你想，喂係咪啊？你點都揾多唔好多啦，揾多幾個啦，一兩個啦。如果嗱，我唔係話信定唔信，嗱，我唔夠膽話一定係假，或者人哋真係有咁嘅 source 咧，喺英國咁撚新遠都 OK。可能人哋直接即係嗱，但係夏寶龍啊。但係就算係佢自把自為，夏寶龍大怒都好係真嘅，我當佢。咁對香港又有乜嘢？即只不過嗱，如果咁樣，如果你係作出嚟嘅，有人作出嚟嘅，即係只不過係令人覺得啊，你班粉腸唔好關即阿爺事嘅，係呢一個即係加深對特區政府嘅憎恨咁解啫。你問我，我唔知，我亦都覺得佢可能未必要即係通知中央嘅。不過會唔會大怒咧？我又好懷疑咯。咁當然你問我，佢哋冇即係以佢哋嘅性格咧，正常嚟講咧，佢哋係唔夠膽唔通知中央，即係做呢啲事情。佢都唔會主動做呢啲事㗎嘛，呢班奴才係咪先？奴才，所以咧，咩叫奴才收 order 做嘢啊嘛？所以咧，嗱，佢有權係唔收 order 㗎，但係真係發現有 click，嗱點解咧？可能當日佢話喂搞成點啊？即係有人了解下，我冇話佢嗰啲咩，或者有啲報道嗰啲人咁樣，上面可能提嗰兩句，喂點解會咁樣啊？喂咁我哋梗係要做啦，一係就直情有人提，直情有人提。奴才唔會自己去諗嘢係嘛？即係諗到都唔夠膽喐，即係問題都唔會答嘅啊！咁啊，所以咧，潘小桃單嘢牽涉中共拳鬥，梗係啦，牽涉到李克強啊，同阿黃傑山我其實我真係完全冇睇潘小桃單嘢喎，係咩事？無端端就話佢而家係停定唔停啫？其實停啊，停完咪再開過咯，可以。佢停係因為俾人屌啊嘛，話偷圖啊嘛。係啊。我都未啊！我得閒咧，我俾佢同我識得搞個，我俾佢同我都翻嚟搞翻個，多翻3、4千都好啊！原來有錢收嘅喎。OK。咁如果我哋即係咪我哋即係講我哋個專業啦？係啊。咁如果係咁，我哋要咩？我哋係咪要出多啲 post 更加？係啊。咩咯喎？改多啲圖。哇！改圖要揾 Oscar 做。唔使改圖啦，我有糧俾佢㗎，就直情要佢叫佢每日。我俾啲新聞佢同我改圖，咁啊唔使攞人哋啲圖嚟 share 啦。係啊，好似唐山大地震咁樣。係咪先？係啊。係咪即係咁？我譬如話河馬即係譬如咁講啊。係。願認罪咁求其河馬兩張相，然後一個就願認罪，一個就話要咩求保釋咁樣，都一張圖啫嘛，用乜嘢啫？呢啲咪阿塔哥講啦，二手再二手。係嘛？咁係咁㗎啦，喂，唔係啫嘛。揾食啊，大佬！我而家剩得個點，即係各位網友，真係我可以同你哋講啊，我都係用時間睇嘅啫。不過我覺得就唔會嘅。唔係啊，一招咩啊？我哋想睇 S 咧嗰啲片咧，你使撳佢睇咧，佢下邊有選項，佢俾你㗎。我真係用 Grok 咧做一啲用呢條片啊，再做啲 AI 片啊，
咪做嗰啲屌誒咁真係造假嘅啫喎。係啊，美國啊，唔知林粉路又俾人炸呢片，好撚多人睇啊，幾廿萬人睇啊呢啲片。咁啊真係直情造假啦。係啊。哦。點啊？大陸啲即係有陣時我諗下造假，你可喐佢又話揾10萬8萬潘小濤，我哋將即係我哋盤貨將本求利，掉咁多錢落去買貨賣貨，都做唔到10萬8萬生意，或者賺唔到10萬8萬，即係有陣時真係咧，真係冇辦法啊！我講下呢度先啦。英國發表香港半年報告，特區政府週5凌晨發出4300個字嘅聲明，就反駁報告指本港各方面嘅情況失實言論同埋污蔑抹黑，強烈譴責，必須嚴厲直斥其非。唉，英國真係賓州，你作為有份簽署呢個中英聯合嘅聲明嘅國家，去到今時今日，真係咁樣俾人屌，你真係醜撚到，真係屌你真係醜啊！我戥你醜啊！你睇下屌你諗乜 Donald Trump 佢咁夠膽屌，咁撚簡單咁呢個世界上嘅事。所以咧，我琴日咧有個網友上嚟傾開偈。我就盡量咧，其實咧就平時生活入邊都唔講呢啲，好悶啊。但係佢咧就突然間話：屌你嗰啲柒頭，屌你老母唔知讀乜撚嘢書，肯定屌你都傻啦！嗰啲屌你老母閪咩曹仁超啊，屌你老母黐撚咗線㗎啦！屌你冚家產嚟㗎，呢班絕子絕孫㗎！我話喂，又唔好咁樣講到，屌你老母你睇下嗰個屌你老母閪啊吳志森，屌你老母男唔似男女唔似女，真係以為自己太后啊！呢啲撚樣衰過共產黨啊，冚家產嚟嘅。個趙善軒點解 cancer 唔撚死啊？我話喂，講嘢唔好咁毒，唔好咁毒。雖然我心入邊有少少認同。佢話咁撚簡單，一睇就知啦。嗱，呢個你都識㗎。佢話：屌你乜只係稍為有常識，稍為有少少認知啊，都知道呢個世界上歷史上面最偉大就係特朗普一個，冇其他超越。係咪你而家呢個？唔係100%。唔係我心都有90%咁諗㗎，其實。但我唔會咁講㗎嘛。係啊。嚇！好似淨係咁講喎。屌！嚇！咁我話哎呀，又係雖然我都好撚認同你嚇，我話即係其實我有96%、7%認同㗎。咁我好明顯睇得一睇就睇得到㗎啦，所以我而家點解呢排我咁少講？你哋仲喺度講埋，喂，全部老實講，伊朗佢又話同人哋咩，又話同佢哋傾緊，又話冇傾緊，特朗普又話傾緊，呢個又話有係究竟有冇咩密事？你嗰啲唔撚使聽，即無論係又話邊個係講真，邊個係講假，聽得多撚完。你淨係睇下而家，佢係咁繼續增緊兵，即係講真。不過我就第6先講，屌你老母！大家坐定睇戲啦，打撚硬㗎啦，肯定升級㗎啦。喂，如果唔升級，我屌柒特朗普添嘛。喂，除惡務盡，斬草除根。喂，去到呢個時候啦，咁點啊？我真係屌你啊！好啦，你繼續你個神權政府繼續做啦。屌你老母！以後我哋嗱傾掂數，總言之你唔好做核彈，大家做 friend，OK？你控制翻你個霍爾木茲海峽。喂，如果係咁就真係，我就真係對唔住咯，我要打柒頭先嗰個 friend 啊！不過佢個機會都有咩嘅？冇啊，冇機會啊！佢投降嘅。係啊，一係就係投降咯，投降。但係投降機會真係嗱，我覺得低嘅。所以咧嗱，咪就算佢投降都好啦，我覺得佢都係會派地面部隊去清剿㗎啦，一定要，因為你投降，佢始終咁大個國家，有人代表投降都好，係咪真係投降得咧？你梗會有啲咁嘅諗屌，恐怖分子。即係散兵游，即唔係散兵游勇，因為其實啲大佬都死撚晒㗎啦，已經啲散兵游勇係搞震㗎喎，都係要派地面部隊，唔同以前嗰種㗎啦，咪睇咯，大家屌你咁講嚟做乜撚嘢？仲日日喺度悲天憫人，又話屌你諗乜嗰個教宗又話屌你諗希望快啲用對談，屌你老味，鬼唔知咩？談唔到，屌你老母！喂，我唔知同邊個談第一啊！即係講真，喂，所以有陣時咧，我係咪琴日定前日睇啊？有個係咪啊？係啊！我尋日睇到段新聞，但係類似咁嘅新聞都不常有啦。有個伊朗女人喺伊朗度發信出嚟，佢話希望大家唔好再講炸死幾多個女仔啊，點樣好撚慘啊！唔好我唔使你哋同情。佢話呢個政權喺過去40幾年，每一日都唔知殺幾多人，你哋冇人出過聲啊！啊，冇理呢個平時。佢話而家我係作為伊朗人，佢仲係伊朗嘅別處，佢唔係走咗出嚟嗰啲啫嘛。我哋願意付出呢啲代價，唔好咧阿姐阿咗你哋，屌你老味！好啦，講翻呢度先。聲明入邊，特區政府話中英聯合聲明嘅核心要義，嗱無端端變成核心要義喎，
就係中國恢復到香港行使主權。咁但係其實入邊咧都有好多 promise 嘅 ，OK。咁亦都咧所謂託管喺聯合國，所以聯合國就係廢，唔使講 ，OK。英國作為簽字國咧，嚴格嚟講咧，如果佢真係拎去國際法庭度打官司，贏嘅機會好大。不過國際法庭又係廢嘅，因為而家呢個世界話俾我哋聽，屌你老母！有啲人就話：屌你老母喂，你唔跟規矩，屌你唔通實能定論咩？我真係好撚攰啊！我好撚攰啊！屌你老母！我哋要慶幸啊！慶幸啊！有啲人就唔慶幸嘅，好似阿吳志森生 cancer 死唔去嗰啲撚樣啊！哇！我而家咁樣好毒喎，咁叫人死不去係咪即係就人哋會話我嘅喎？但其實我不嬲係咁啊！我呢幾年少咗咁樣，我由細到大都咁樣㗎。係咩？係啊！其實屌你老母咁生 cancer 死唔去，屌你老母係實翻發㗎！生 cancer 嗰啲好撚容易翻發嘅啫嘛其實我由細到大都咁係呢幾年咧，個人咩啊？真係平和咗。喂，講真係第一日做人啊！你問題係邊個揸住個強權啫嘛？永遠係啲弱者啊，先話喂大家不如咁樣坐埋啦，唔好搞咁多。所以當日二次世界大戰之後，喂嗰啲咁嘅所謂戰勝國肯坐埋，所謂戰勝國其實係一個㗎咋。屌你老母你唔係真係以為即係咩中英蘇法嗰啲，你真係以為自己戰勝國啊 ？OK， 即係老實講，你吸收下經驗，好似咧而家咧特朗普逐個屌呢啲撚樣唔生鏽，嗰啲撚樣唔生鏽，吸收經驗都埋班啦，嗱聲舉旗啦，屌我出隻聽啦，屌你又呢樣嗰樣，屌真係，喂！你梗係扮戰勝國，使撚你幫拖咩？真係要打柒球咁撚蠢？點解啊？冇咁蠢，係因為亦都佢哋唔識得判斷。其實佢哋到而家就仲喺度睇嘅，究竟個世界會點走啊？啲民意會點走啊？佢哋真係以為嗰啲精英啊，佢哋講嗰套咧好靚嘅，係會贏啊？No way，係唔會㗎。因為咧當然啦，如果多啲我啲咁嘅人，就肯定我又會擺翻過去嘅啦。即係其實大家係要採取中庸之道。你睇下，啱啱就話邊度啊？我冇睇到係咪德國啊？又係個小鎮咧喂，而家連德國個舒爾茨人都要呼籲北約，喂大家傾掂數啦。即係你都聞唔到陣味啊！要唔係啊？好似瑞典選舉啊，都有啲右翼咧。丹麥啊，都有啲所謂又話咩花威啫，又係花威啫，又花威啫，極右啊！零 Muslim 啊！屌你老母閪！喂，其實零 Muslim 係好撚合理啊，我覺得即係唔係你其實講作為宗教自由咧冇問題嘅，但係你冇諗由去到人哋個國家你要冚黑沙都唔緊要，其實當然唔好睇啦你要拜你架啦係唔緊要嘅，你唔咁你都要容許人哋做翻呢樣嘢㗎邊度啊？話上次有個女仔係呢兩日嘅啫，因為佢冇落頭笠啊，喺沙特阿拉伯定邊度啊？外國人嚟嘅喎，就俾人兜石掟啊！個記者嚟㗎，敍利亞係啊！喂，瑞典記者，咁佢係唔係穆斯林？佢梗係冇嬲頭紗啦，幾霸道啊！係咪先？點解就兜石掟？佢唔包容你㗎嘛？咩？你入嚟我哋地方入鄉，但係敍利亞係冇嗰個法律嘅，係冇嗰個法律嘅。不過我哋出到去咧就我唔使跟你。屌你咪好啦，佢話核心主權咧，核心咧要義就係中國恢復到香港，所以我同大家講咩國際法庭嗰啲乜嘢咧，真係廢嘅。其實咧即係有強權，只不過以前個強權咧都肯 friend 坐低，哎呀大家辦下紳士。而家呢一個就唔辦啦，要建立個新嘅秩序，好清楚啦。建立咗個新嘅秩序之後咧，就你信唔信啦？佢會唔會遵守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國家嘅道德嘅問題啦。好啦，咁佢話喂，中英聯合聲明冇賦予英國干預回歸後香港事務嘅權利。佢話咁但係喂，
你係違反咗聯合聲明入邊淨係香港人50年不變嗰度啊，咁你基本上好啦。佢話咧唔該，英國佬你要認清事實，遵從國際法同埋國際關係嘅基本準則。係國際法。嗱，你呢啲咧真係好好笑。係。唔緊要嘅，即係人哋要遵從就自己唔遵從。我自己做中國人我都覺得，我又唔用醜字形容啦，係嘛？因為佢又代表唔到我嘅。好啦，咁至於嗰個報告入邊有針對黎智英嘅判決咧，特區政府咧就話強調法庭有156日公開聆訊，睇咗2200項證件、8000頁文件，雙方交咗1000頁書面證書，黎智英本人都作供52日，咁證明咧呢個唔係經過一個公平審訊先被裁定有罪嘅證明。即係老實講，其實咧你可以咁講嘅。法庭經過10年嘅公開審訊，黎智英講係出嚟作證，即3788日睇咗1億份文件，8000餅帶，咁都唔代表佢係公平嘅審判㗎，冇關係㗎。當然，我認為呢一單案咧，你認為係公正嘅 ，OK， 好啦，而且法庭喺裁決嘅時候已經講明黎智英案唔係政治觀點同埋信念受審，所以而黎智英亦都唔選擇上訴，所以呢個就唔係政治檢控。即係話個法庭都話唔係啦，黎智英又唔上訴啦，咁即係唔係咯？咁點解你話我係所以你話要係個智力係幾多，你先會覺得呢啲係 make sense 好啦。咁當然啦，佢今次就話啦，喂，老老實實啦，佢話你英國人口都唔夠我10倍，因為英國6000幾萬人有14億人，但係維護國家安全方面嘅法律有14部我哋得2部咋，而且你舊年根據國家安全同埋反恐法律就拉咗超過3000人我哋有冇我哋咁多年都冇你係話我哋話我哋損害權利同埋自由，肆無忌憚咁樣扭曲事實正好顯示你商標嘅虛偽行為實在極其醜陋，令人不齒。啱，總以商標咧就係冚家產，呢個世界上少啲商標嘅，無論人、企業、國家，一定要消滅，屌你老母閪，冇得講屌你老母閪。總言之，商標就係冚家產，所以人咧好撚慘因為我哋每一個人咧多多少少都有啲商標嘅即係待人就當然係嚴啲對己梗係寬啲㗎啦，你冇得傾㗎啦，係嘛 ？OK， 好啦，當局話喂，其實咧呢個國安法我哋修訂可以攞你個手機開你個密碼，唔係乜嘢新事物嚟嘅。於是乎咧，獨媒即係獨家獨立媒體咧就做咗唔係新事物係咩事咧？我揾翻原來當日證監有一單案叫張家豪案，佢哋咧都有要求呢一個張家豪去打開個手機密碼咁樣嘅，亦都經過法庭嘅判決。法庭咧就基於有幾種情況底下咧，就認為證監會係有權要求被調查人士提供嗰個電子設備嘅，即係被攞走嘅電子設備。OK， 即係話我哋嘅副呢一個律政司司長，即係嗰個俾碌撚你含嗰條撚樣嘅長，叫咩張國軍，佢 call 咗話，其實呢個咧佢想孤單嗰個社會言論其實攞手機或者去取證將檢獲嘅電子設備打開密碼唔係新事物，咁其實講緊呢單嘢。OK， 張家豪案我長話短説，因為我要追時間。咁法庭喺當日呢單張家豪案咧，係好強調佢有4點嘅，就係相稱性嘅測試，即係相稱性。而最重要嘅就係第4點就係有冇適當嘅平衡。法庭話證監會由始至終願意攞咗呢個張家豪嘅手機，用關鍵字去開個手機，即係譬如話願榮光歸香港，你攞我部手機，你話我可能你懷疑我，先用啲關鍵字，而且係願意證監俾
俾阿張家豪即係當其時佢哋要告嘅當事人喺證監開個手機嘅時候喺埋嗰度，去確保證監會唔會因應咁樣打開部手機去亂睇啲嘢，譬如啲鹹書啊嗰啲嘢，或者你未成年少女嘅照片，雖然係犯法。喂，當日咧嗰個案例係咁樣嘅，同你而家 call 出嚟嗰樣嘢咧，起碼我哋市民好多憂慮咧係唔同，係好唔同啊！因為你直情話喂，我唔開俾你，你就屌你坐監10萬。喂，及喎唔係劃喎，即係又要坐監又要罰錢喎。係啊，屌你啦！好啦，亦都冇講到會唔會有呢啲practical and reasonable compromise， 即係合理嘅實際嘅 practical 實際啦嘅妥協冇提到。咁嗱，由呢一段新聞琴日出嘅，到今日我入嚟之前咧，獨立媒體咧係有問律政司嘅。係同埋呢個保安局嘅當然係未回覆啦。關於呢兩點，即係老實講，你去加辣都唔緊要。屌你可唔可以做啲嘢啲仔細啲啊？諗好啲啊！好啦，一見到有啲唔對路咧，就咩唔係新事物。原來唔係新事物就係張家豪案。個張家豪入邊人，喂你大家睇下，佢入邊有好多條例底下去配合底下，先可以俾證監會開人哋手機啊！因為真係。係會涉及私隱嘅，佢淨係嗰度究竟而家使唔使警司，定係後補警司，定係一個警員喺個街度開咗你手機，都講唔清楚。鄧炳強話唔會，法例寫得好清楚喎，有合理懷疑得㗎咯喎。係啊，屌你真係拗晒頭。好啦，頭先所講啦，Hong Kong Travel Advisory 即係同對美國公民講，喂，佢係未爭在，喂最好唔好撚好去啦。咁你點會好咧？啲經濟，你作為一個真係普通美國人，終於啦，你知美國人好多有一半未去過外國㗎，終於佢哋嚟去旅行啊，仲要東南亞喎，去到亞洲喎，揀到香港喎，哇個機會真係幾低啊！哇一睇，佢都唔會深究你啦，即係等於早2日啦訪問啊嗰啲美國人啊，喂你知唔知而家我哋喺出面打緊仗？知打緊伊拉克咯，係嘛？知唔知打咩啊？我唔知喎，知唔知伊拉克個最高領袖係邊個？唔知喎，即係就佢講伊拉克啦。咁你話香港，喂好啦，佢唔使深究，一睇見咁樣唔嚟啦。嗱，美國國務院話，如果被拘捕或者扣留，請即聯絡美國駐香港及澳門嘅總領事館，而且去之前請訪問，其實唔係訪問咯 ，visit 啊，即係去佢哋個網站叫做 STEP 啊。STEP 啊，就係 Smart Travel 啦 Enrollment Program， 即係智慧旅行登記計劃，更新你嘅資料。於是乎我哋可以隨時咧更新咗你嘅資料、聯絡資料，隨時俾資料你啊。OK， 之前已經叫人哋又話唔好要小心手機啊，呢樣嗰樣啊。咁你點會嚟？我唔想要深究啦，唔嚟啦，嚟做咩啫？而聽人哋講話，再去睇間酒店，屌你咁撚貴啊！喂，而家去中東啊，屌你帆船酒店3嚿水啊，美金幾撚抵啊？其實係唔使驚啊，不過好似冇機去啦。好啦，李家超原來今日咧同阿黃循財會面，阿財哥新加坡，佢話黃循財到訪真係有重要意義啦。OK， 亦都係黃循財總理咧做咗總理之後咧第一次到訪佢話咧我哋香港可以同新加坡咧。搭建多啲對話同埋合作橋梁，相信雙贏可以創造更大嘅利益。我諗黃循財啊，心喺度諗，屌你老母，又合作多啲，係雙贏，佢贏撚晒有。佢話咧，新加坡同埋香港長期友好，可以有好多共同，因為我哋有共同嘅好多信念，包括信奉自由貿易、信奉多邊主義，OK。信奉多邊主義啊！你又唔好咁多嘢講啊，係嘛 ？OK 而雙方致力搭建嘅對話同埋合作橋梁咧，相信能夠創造更大嘅利益。OK， 佢亦都相信黃循財咧，此行會有豐富嘅成果。點解啊？因為佢最緊要就係介紹，我哋個
都係咁撚掂啊！新加坡會投資咩？屌你老母！你話如果阿財哥會落搭，我真係切柒屌你老母磨粉飲自己日字隊啊！屌你老味！唔係咁，我唔好講到咁盡喎。點解咧？照切。唔係啊，因為佢咧可能會應酬，即係佢唔係睇你啊，應酬翻又唔係太少嘅10億8億咁樣咯，即係應酬咯。見你哎呀，屌你老母！你香港跌咁多俾我啦，嗰啲存款應酬個唔知乜乜元咯。屌你老母！咩係咩乜元啊？屌一棟嘢好啦，都唔好啊！即係總言之，屌你求撚其啦！屌你老母整個好似嗰個咩嗰條咩女喺劍橋整個花園仔好啊！屌嘅休息一陣。